Hello，大家好啊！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段片呢，就應該知道我聖誕節收到一份禮物呢，就係咖啡機嚟嘅。但係因為呢，我哋就試咗幾次啦，個磨豆方面呢，就應該有啲問題，所以我哋呢就拎翻去 JB Hi-Fi 度啱啱換咗部新嘅咖啡機。咁我哋而家就開箱睇一睇呢部咖啡機有啲咩唔同吧，試一試啦。呢部新嘅咖啡機呢，我哋就換咗部紅色嘅，但係咧佢呢一部咧仲平過我哋舊嗰部啦，所以我哋有翻啲錢去退翻咯。然之後呢一部咧都係有磨豆嘅部分啦，而磨豆咧佢呢度都可以較粗幼嘅，舊嗰部咧就都有得較粗幼嘅，但係咧就係佢較粗幼嗰個部分就係壞壞地咁樣咯，所以我哋就攞翻去換咯。呢度就自動或者可以自己出粉，即係出個咖啡粉啦。然之後喺呢度打奶啦。咁我哋不如睇下我哋有啲乜嘢配件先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說明書啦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裝水嘅。佢呢度咧就有講啦，每一個月咧我哋都要換 filter 嘅。係啦，就教我哋點樣換啦。What is this one？ 啊，同埋呢一個就係教清潔個咖啡機嘅程序咯，同埋咧佢配件咧就有4個 filter 啦，然之後佢呢兩個咧就係貨佢呢度磨出嚟喺呢度裝嘅頭，然之後呢兩個咧就係貨啲已磨咗出嚟嘅咖啡粉啊，然之後咧呢度佢有個壓咖啡個頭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度咧係有磁石嘅，然之後就可以咁樣就黐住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配佢個 filter 嘅，包咗個奶壺，同埋一包嘅清潔劑嘅物體。咁呢度咧佢都係有啲清潔用嘅用具嘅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晚餐，係羊腿，然之後就切咗啲薯仔同埋南瓜，好啦，然之後就擺落個焗爐度就，然之後我老公咧已經擺咗啲咖啡豆落去啦，然之後我哋而家就開始試下一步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就擺個單頭落去，然之後佢呢度有寫㗎。佢就寫，如果自動嘅話咧，就咁擺落去一次啦。然之後，如果你想手動嘅話咧，就長按咯。好啦，因為我哋而家係啱啱開始試啦，所以咧我哋要睇下佢出嚟嘅咖啡粉其實好少。It's not enough. You need more. Yeah, because it's the first bit, the beans went all the way down. Do you want to keep this first? Did it work? Yeah. 然之後呢一個咧，佢樣子好似好高貴咁樣咧。呢一個咧就係其實係貨佢刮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咁樣刮咧就會刮走多餘嘅咖啡粉啦。that's it。成濕，然之後而家放咗落去啦。Ah, what was that? I knocked. 一杯咖啡。頭先咧，因為撳咗2次個出水啦，頭先1次出水已經夠㗎啦。咁可能呢個杯咧睇落去咧就好似少，因為我老公咧就中意飲 mocha 嘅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將佢變 mocha。
咁呢個咧就係控制個打奶棒嘅，咁有得出熱水啦，同埋有得出蒸氣嘅。咁我哋試下出蒸氣。其實佢出蒸氣，咁我哋咧就而家就打奶。因為呢部機我第一次用，所以咧我唔知打得好唔好。記得打完奶咧，抹翻乾淨個打奶棒。打出嚟嘅奶都唔錯，幾滑啊，好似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等陣還可以啦，第一次。然之後搞掂，呢個就係摩卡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試飲呢杯。我唔知因為係咪佢頭先放咗2匙羹嘅朱古力啦，所以咧就咖啡味唔係咁重。如果整杯 latte 嘅話咧，可能咧個味咧就會好飲啲嘅。由於咧我個人咧就覺得嗰一杯咧個咖啡味咧就唔係咁重，但係我老公啱啱飲完之後咧，佢就好中意呢杯咖啡，因為咧佢就覺得個咖啡味唔係咁重，所以咧佢就完全覺得呢一杯嘢係超好飲。但係我覺得咧佢陣味咧其實同出邊咖啡鋪飲嘅其實都一樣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部機係超好用，但係可能就要研究一下點樣可能再繼續沖一杯更好嘅咖啡咯。因為我而家咧仲要整一杯 latte 啦，同埋我仲要整一杯 mocha 嘅。咁我用完2部機之後呢，我就揀呢個牌子 Breville 嘅，因為呢我自己就覺得呢一部機呢，佢磨出嚟嘅豆啦，同埋佢打啲奶呢係會好啲。咁因為呢部咖啡機呢，佢有紅色同埋銀色嘅，但係因為銀色嗰部呢，同舊嗰部身邊嗰個呢就一樣價錢，就699澳紙。但係呢一部呢，就咁啱拎去換嘅時候呢，就大概549蚊澳紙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呢部係最後一部啦，並且係因為係 display 嚟嘅，咁佢嘅價格咧就會平啲啊，定係因為其他原因啦？咁我就唔太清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咖啡機嘅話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今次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段 video 嘅話咧，可以按 like 支持我啦，然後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隨時留意我最新嘅影片啦。